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星期三啦，咁啊今日都系同大家介绍条三穿四啦，都系欧联嘅赛事嚟嘅。咁啊头关呢就系第五场，燕豪芬啊对热刺嘅。咁呢场波我介绍啲咩俾大家参考呢？咁就系个让球半啦，都系。咁啊热刺就让燕豪芬就半球一球嘅。咁啊我选择翻个燕豪芬嘅，点解呢？我哋可以睇翻佢哋个近绩先啦。咁喺呢度睇翻呢，咁其實燕豪芬個主場呢，威力真係非常之強勁啦。咁啊，10場裏面呢，就贏咗8場，就輸1場和1場。咁因為佢而家喺呢個荷甲裏面呢，就係排緊第一位啦。咁距離第二位嘅亞積士呢，都有5分嘅拋離嘅。咁啊，反而翻睇翻熱刺啦，咁熱刺10場作下賽事裏面呢，就贏咗5場嘅，咁啊輸4場就和1場。我哋睇翻歐聯嘅 B 組個積分先啦，暫時嘅咁啊，巴塞隆拿同埋國際米蘭呢，就齊齊都有6分啦。咁啊，燕豪芬同埋熱刺呢，就大家都暫時冇分嘅。咁尤其是熱刺呢方面呢，咁啊上次輸俾巴塞隆拿啦，再上一次呢，咁啊都同樣地同燕豪芬一樣就輸俾國際米蘭嘅。咁點解我會揀翻燕豪芬呢？咁因為本身而家大家都係零分啦，咁啊主場關係啦，咁講真，對燕豪芬或者係熱刺想爭個歐聯呢，咁基本上就係後面嘅就叫一分不能少啦。咁但係睇翻個現時嘅聯賽情況喎，咁啊熱刺而家排喺第四位呢，其實距離榜首嘅曼城呢係爭2分嘅啫。咁雖然就係季初階段啦，咁但係都叫做喺想爭個聯賽錦標個情況之下呢，咁其實都係聯賽方面係緊要少少㗎，咁因為佢而家個分組個情況呢，其實佢翻翻主場再攞分，可以踢翻個歐霸，或者係即係叫有機會贏到其他嘅即係國米啊，或者係巴塞呢，咁啊爭翻個次名出線呢，都仲有機會嘅。咁但係佢因為最大嘅問題呢，就係佢下面呢一場啦，佢嚟緊10月30號就係主場對曼城。咁對於呢一場燕豪芬對熱刺嘅話呢，其實佢無需要咁急住咯，即係可以攞一分再踢下一次嘅主場賽事。咁但係燕豪芬就唔同啦，因為本身嘅實力係比較低少少，加上而家個主場嘅優勢呢，咁相信個爭勝嘅決心比熱刺係大嘅，所以我揀個受讓嘅半球一球呢，咁啊直博少少啦。